講咁笑啊！喺葵涌廣場咧見到兩個咧夾公仔鋪頭咧冇做㗎啦，咁呢一紮呢度都幾恐怖下嘅。咁但係咧，我有一個問題想請教大家，就呢啲夾公仔機咧究竟點樣賺錢？咁亦都有好多網友咧就話係一環呢間好有歷史，我記得以前陪人嚟過，咁你都哇極之恐怖㗎啦。咁啊網翻頭先話先就係點樣賺錢咧？有啲人話好簡單啫，租個場。跟住揾人嚟頂，跟住揾啲台主所謂，跟住咧就頂完之後咧就有人夾，咁夾完之後咧就大家賺錢。咁但係對我嚟講咧，呢樣嘢可能未必係咁長久喎。點解咧？就係喂你下邊人租你啲機咁啦，咁但係長期冇人夾，因為呢啲機大家都知夾唔到㗎啦，人㗎啦。咁啊同埋個競爭咁多，而家間間都係做呢啲夾公仔。咁啊，下面夾唔到冇錢賺，咁台主冇錢賺就唔租噶啦。咁但係點解會即係唔租？咁最後三方都輸噶嘛。咁但係點解呢一樣嘢可以玩幾年？好似唔係幾年啊，5、6、7年啊，都好似都有一段歷史噶啦。咁點解仲會有呢啲咁嘅鋪頭做咧？係咪即係有錢賺我唔識咧？咁呢度咧，大家高手大家分享下啦。我係葵涌王兆老師嚟葵涌廣場，今日同葵涌廣場大家傾下偈。